靚仔，買唔買保險啊？唔買啊。年底買車險送仔褲喎。冇車買咩保險啊？咁買部車過年啦，零首付俾個底價你咯。你都神嘅，有錢買車，我不如買樓。買樓好喎，我都要做喎。新樓二手樓，空宅私宅又唔分選擇。唔買啊，冇錢啊。冇錢啊，我都要做底款㗎，利息低啲俾你啦。唉，唔使啦，老婆我都未揾到，我乜都唔諗，走啦。老婆簡單啦，我就100幾廿條女同你相睇，200蚊睇一個，抵到你爛啦。咦呀，你煩唔煩㗎？嫌貴啊，免費老婆都有㗎，我依下你啦。爛啊！有些人說你們廣東人說話像雞一樣。你們可以唔會用我哋普通話，但是你們不要說我們廣東人說話像雞。各個國家有各個國家嘅國歌像嗎？唉，靜聽那這句話你玩真對是吧？啊，來，你讀一下這篇龜記嘅雞雞給我聽。雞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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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繼續讀啊！雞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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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不得了！說我們廣東人說話像雞，你們說話才像雞。拖鞋、涼鞋、運動鞋，遇到底褲都濕埋。花鞋、毛鞋、大閘蟹，曬到台車辣爆胎。番薯、木薯、馬鈴薯，遇到飯都唔想煮。圖書、證書、說明書，行出門口驚中暑。阿公、太公、二叔公，公兒唔想去開工。大風、颱風、西北風，高溫加班仲陰功。阿婆、太婆、二叔婆，一部風扇好難過。大哥、表哥、細佬哥，仆街仲要蚊仔多。滾水、凍水、礦泉水，依家只想去游水。民居、鄰居、戇居居，約都唔想去溝女。偷笑、傻笑、哈哈笑，好想咬住碌雪條。有料冇料，啲啲料，真係好想彈空調。空調你哋彈嘅咩？咁快啲搬轉！搬你老味啊！移動仆街，唔攞啦！啱，走，我哋去啤啤佢。如果你問得出我嗰啲嘢係乜，我就收你做廚師。開始啦，薑呢個咧，葱得喎，繼續。蒜子有啲料喎，我俾啲靚嘢彈先。嚟，繼續。番茄錯，青瓜錯，豬肉錯。開估啦！我的鼻屎啊！哎呀，咁你識玩嘢啫？鼻屎都聞唔出，學乜人做廚師啊？好，你咁叻係嘛？等我考下你啊！放馬過嚟！問啦，臭豆腐、錯鹹魚、錯死老鼠，錯，冇理由啊！俾啲啲士啦。好，俾你舐下佢。臭媽！啊，好煩啊！煩咩啊，二叔婆？煩我兩個女個婚姻問題咯。咩問題啊？我個大女嫁咗一個冇仔生噶。早知如此，何必當初呢？乜呢啲都要早知嘅咩？咁梗係有啦，結婚證有溫馨提示你噶。咁神奇？咩提示啊？嗱，你睇下呢行拼音，係咩意思啊？妹子何必結這婚？咦，係喎。咁你個細女又點啊？佢就嫁咗一個大老婆嘅。唉，結婚證一樣有提示噶。唔係嘛？你再睇下呢行拼音，妹子何必嫁這貨？呢次真係有早知冇下意咯。喂，
呢排是咁少見啲葡萄嘅，去咗邊啊？開工咯。咁加薪有工開，搵唔少啦。咁又唔係話搵好多，10蚊個月啦。咦，可以喎，做咩工啊？四圍去搞下演出咁咯。哇，演出做咗大明星啦！明咩星啊？搵餐晏仔咁啫。喂，咁奮得，仲收唔收人啊？收，日日都收，24小時都收。哦，咁有咩條件啊？唔使條件嘅，有個人去就得噶啦。咁神，咁你係演出乜嘢噶？西天音樂團演奏師。即係乜嘢啊？D 大佬。鬼打你咯，難怪24小時都收人咯。以後記得搵我啊，打個骨折俾你。呸！哎呦我的媽！喂，二叔婆，急急腳咁去邊啊？我個頭好痕啊，我又去死啊！喂喂喂，你冇嘢係嘛？二叔婆，頭痕啫，唔使去死噶係嘛？切，我話係洗頭啊！哦，洗頭，死頭。喂，你可能生虱乸喎，可能要去髮廊死先死得乾淨喎。係咩？我咁大個女未去過喎。去試下啦，有靚女幫你死喎，好爽噶。唔係嘛？點爽法？坐住死又得，瞓住死亦都得。有咩唔同啊？坐住死就快啲，瞓住死就舒服啲。哇，宋威威喎，我又困住死。咁你快啲去死啦！啊，走啦，我搶埋你一齊死。這娘們兒可不像好人呢。嗱，我請你食燕窩，記得嚟燕窩。吓，你冇嘢係嘛？離婚都請飲。二四嘛。我聽日唔得閒喎，我約咗10幾條女相睇喎。哦，收啲錢要去，認唔到你度都得噶。依家邊仲有人大現金噶？冇數啊，嗱，數一數都得嘅。唔好意思喎，二叔婆，我啲老爺機數唔到噶。哎呀，我去！冇事冇事，我早就幫你準備好啦，篤個數就畫個龜就得噶啦。啊，一分也是愛啊！你最大個缺點係乜嘢？缺啲錢。咩男人又聽話又唔花心？植物人。咩男人最專業？開火車嘅男人最專一，一出軌就死緊。點解我哋開車有靠要行駛？因為菩薩保佑。你覺得咩事從頭到尾都係開心嘅？婚姻，結婚嗰陣時開心，離婚嗰陣時仲唔開心。你覺得追女仔同追小偷邊個危險？追女仔，因為追到小偷可以挽回損失，但係追到女仔咧，損失先啱啱開始，危險啊！你有冇試過摸光豬裙㗎？唔敢，因為我經常夢遊。你老豆老母開咩車？我老豆開賓利，老母開法拉利。跟你開乜嘢？開玩笑。哎呦我的媽！廣州、惠州、黃金周，高速塞車塞到嘔。亞洲、非洲、大洋洲，不如在家唞一唞。有錢冇錢扮本人，條條高速遲車見。阿年今年姣婆年，同條女睇動畫片。好人壞人唔係人，警區逼人逼到神。大人小人正衰人，在家打牌最過癮。早餐、晚餐、中午餐，4飯等會等到飯。白飯、蒸飯、煲仔飯，瞓喺張床慢慢嘆。阿公提供二叔公，屙屎屙尿排長龍。木工、散工、農民工，寧願7日窮到窿。早安晚安保平安，當啲水係健康。魚塘生糖乾晒糖，我飲阿媽煲靚湯。生痕累痕死不痕，11、7又冇得恨。勤奮發奮好興奮，一齊高速賣炒粉。好，走。
點解你哋廣東人咁有錢嘅？因為我哋廣東人低調啦，求其短袖襯衫加對人字拖就可以走過春夏秋冬。你哋唔使得1-2千去買羽絨服，就根本過唔到冬。哦，你哋飲喜酒唔封得1000幾百紅包都落唔到樓，我哋鄉下飲喜酒，主人家紅包都唔收，飲完仲要打埋包先啪啪攞又走。你哋結個婚，分分鐘要俾10幾20萬禮金，我哋3-2萬樓下就可以搞掂佢個千金。如果你氹得佢冇那開心，分分鐘貼埋大床都有得針。假死，廣東人真係假死。使乜講？又月底咯，我個2800蚊工資都未使晒，又準備發工資啦。唉，真係煩，啲錢都唔知點使。哎呦我的媽！點解我次次相睇都失敗嘅？所以直接啊，一坐落茶都未，就問得啱唔啱咯，啱就嚿嚿豬咯，咁狗白鬼都怕咗你啦。咁有咩解救啊？性格係食唔到二豆腐嘅，聊下偈傾下偈先啊嘛。如果條女問你係做咩工嘅，你千祈唔好同佢講日頭停車場保安，夜晚大廈嘅喎。咁點講啊？汽車政策口管理執行局兼任人才輸送協會副會長，條女聽起聲咪話你叻仔啦。高手。仲有，唔好約佢係本地相睇啊，約佢去外省相睇，晚黑翻唔到嚟就啱噶啦。點解啊？就算唔成功，你都有機會得美，冇實底。一個字，絕。使乜講？我當時就係咁樣俾人得美嘅。哎呦我的媽！誒，阿婆，你冇嘢係嘛？使唔使扶你起身啊？冇呀，出街着住拖鞋仔，一睇就知打工仔，肯定傾唔到你米。你隻老嘢真係廢，光天化日諗計仔，居然碰瓷衰到鬼。關你鬼事啊！行開啦，唔好阻住阿姐發財啊！喂喂喂，有台波子開緊過嚟啊！唉，後車唔滾來，車主唔係有錢就有後腿，費事虧唔到錢，要去坐就後悔。誒，喂，又有台的士頭開緊過嚟啊，可以碰啦。唔係嘛？等我睇下先。哎呦，喂，就去邊咧？上啊！你想我死呀？係警車嚟噶。哎呦我的媽！喂，點解長期都唔見你去上班做工嘅？挑，我又唔使供車，又唔使供樓，一啲壓力都冇，我上咩班啊？咁你都有時間。我唔食煙唔飲酒，又唔去溝女唔去蒲，屋企有插禾有養雞，又種菜種番薯，仲唔夠食啊？唉，咁你都有本錢娶老婆噶。娶老婆做咩啊？生仔咯，生嚟做咩啊？養大仔，仔養你唔好咩？然後咧，叫咪雙手唔使做，享受生活啦。乜我依家唔係翹埋雙手享受緊生活咩？辛辛苦苦兜咁大個彎，我先冇咁傻啊！係喎。哎呦我的媽！我的天哪！小朋友，我捧先啦！咦，恭喜晒喎！一中三件喎，三胞胎？係啊，2男1女啊！哇，你新抱塊田靚喎！怎麼講？誒，聽講你識起名噶喎？拿手嘢。幫我生個孫起翻個名咧。咁就要起翻啲吉利啲嘅名咯。係喎。希望佢哋以後生意路路通，做乜都水到渠成，最重要仲係身體健康長壽。啱，冇錯。咁就女嘅叫路，男嘅一個叫佢，一個叫秀啦。好，唔該晒啊！你玩嘢啊？搞得我俾個仔嬲。咩事啊？我個仔姓咩㗎？姓秦咯。勤勞、勤攰、勤受。
醫生你好，你有咩病啊？我唔知我有咩病喎。你唔知有咩病，你嚟睇咩病啊？如果我知道有咩病，要你醫生嚟做咩啊？你邊度唔舒服啊？我對眼唔舒服，幾時開始噶？見到你嗰陣時開始嘅，咁你個病有啲複雜喎。一啲都唔複雜。點解咁講啊？換個靚女醫生嚟睇，我對眼就舒服噶啦。你係嚟睇醫生定係玩嘢噶？我係嚟睇醫生啊！我用對眼睇，不過唔係睇你呢一種死禽佢咁。我要睇靚女醫生。哎呦我的媽！邊度唔舒服啊？屙爛屎。哦，叫咩名啊？屙爛屎。咁你屙爛屎都要先登記個名，我再幫你睇噶。唔係我屙爛屎，係我老公屙爛屎。哦，咁你老公咧？去咗廁所。哦，咁你老公叫咩名啊？賴屎。屙爛屎賴屎都好正常嘅啫，先講叫咩名先。都話賴屎咯。哎呀，你係咪玩嘢啊？你唔講名，我點幫你睇啊？唉，算啦，你都係扶你老公過嚟先講啦。咪等下跌落屎坑添。等下我個細佬扶佢過嚟。咁登記你細佬個名啦，你兩公婆個名都唔想講，我都費事煩啦。我細佬屙緊屎。鬼睇啦，夠鐘落班。哎呦我的媽！煩死了！日做夜做就做成死咯，日捱夜捱就遲早拉柴，日醉夜醉冇錢又冇女，日飲夜飲好快過頭近，日嗨夜嗨就遲早撲街，日威夜威就遲早瞓低，有時冷風就條褲穿窿，英俊瀟灑就滿頭塞牙，親嚟女世界搵錢就冇使錢費，想搵世間財搏晒命都冇運來10個男人9個滾，剩低嗰個仲撚緊，10個女人9個傻，剩低嗰件係豬扒。人生有幾個四季，辛辛苦苦又一世，人生有幾個10年，早生早死都冇錢。唉，山長哎呦我的媽！有陣時諗下我哋啲男人又真係幾命苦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我覺得男人喺你哋女人嘅眼中根本就唔係人，咁係乜嘢啊？係鬼。何解呢？男人食煙，女人話你煙鬼；男人飲酒，女人話你酒鬼；男人打牌，女人話你賭鬼；男人冇錢啊，女人就話你窮鬼。你咁講好似你又啱喎。唉，做男人啊，真係難啊。誒，你哋男人又加油咯喎，有錢咪冇人話你係鬼咯。男人有錢，女人一樣話你係鬼。衰鬼！哎呦我的媽！喂，小朋友，咩事啊？我尋晚識得個靚仔發信息俾我喎。邊個咁重口味啊？不過我睇唔明喎，你幫我讀下啦。你條死粉腸正一單省嚟嘅，生得成隻死禽渠咁嘅死樣，牛龜咁大隻，雞手鴨腳冇嚟貴格，行路又好似軟腳蟹咁，你以為自己咩料啊？昨晚死蛇冷閃咁黐埋嚟，隻鹹豬手仲想食我豆腐，你當我水魚啊？你老味啊！哇！你兩句仲死牛一邊頸，老油條仲想嗒我呢件小鮮肉，食懵你啊！如果你再嚟搵我，我就拍姜咁拍，到時飲乜冬瓜豆腐唔關我事。咦，咁多樣嘢食噶，肯定係請我食飯。係，掂到彎咗到。哎呦我的媽！叫咩名啊？冇人搞，冇人搞，叫冇人喐我噶啦。唔得，冇人喐係我家姐啊！
咁都得？邊個幫你兩姊妹起啲咁嘅名噶？我老豆咯。你老豆真係冇西用噶。誒，你又知道我老豆叫冇西用嘅？仆街咯，真係冇得救啦！唉，仆街咯！你連我阿爺叫冇得救都知？日頭就喺深圳做保安。阿女，個阿窿日頭在深圳做保安嘅。哎呀，又啱我話開鋪嘅。晚黑就翻東莞咯。唉，做燒鴨係咁噶啦，唉，搵食艱難兩頭騰，冇計噶。佢晚黑要翻嚟東莞做牙噶，咦，好惡心啊！咁切噶？哦，做時間長啲，搵多啲啊嘛，做到腳仔都軟啦。佢仲話做到腳仔都軟，屙尿都要扶牆啊！仆街啊！估唔到佢係咁賤嘅人個。唉，唔講啦，我去藥店買啲嘢先。佢仲話買咗嘢，去藥店買藥啊！吓？仆街咯！做乜嘢？你俾佢跌咗啦？咁又冇。醒我咯！我跌咗佢啦！嘿呀，衰女包！我今晚咧就同你個女去睇動畫片，可能睇到好夜。佢今晚咧就唔翻嚟瞓啦。唔得，幾夜我都要去接佢。哦，咁啊，好啦。喂，老細啊，我之前訂嘅今晚嘅3000蚊嘅燭光晚餐，你幫我退咗佢啦。好啊，唔該啊。誒，你冇錯，等等先。喂，你好，我訂咗你哋酒店今晚嘅5000蚊豪華套房，可唔可以退啊？哦，退4000啊？哦，得，冇問題。好，唔該晒啊，幫我退佢啊。喂，老豆啊，我今早買台成80蚊嘅手機放喺房間，諗住今晚送人嘅，不過依家唔使送咯，你落去用啦吓。你咩意思啊？呢個榴蓮臭噶，你都係唔好食啦。哎呦我的媽！阿姨啊，我係嚟同你個女相睇嘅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姓任，單名一個篤。人多。靚女，你又叫咩名啊？唔制。唔制？咁你唔制做咩叫我嚟同你相睇啊？我係話我唔制啊。誒，阿女，呢度唔夾嘅，你翻去先啦。我哋好夾啊！咩意思啊？你就人多，我就唔嬲，人多唔嬲，啱啱好。就是這個醫生。我阿媽啱嚟廣東，可能水土不服，肚屙嚟揾你睇。你點解叫佢去山院睇噶？嗰度睇精神病噶。點解？我叫你老母啊，去驗屎驗尿，你問下你老母佢點做嘅？媽，你是怎麼驗的呀？尿我是驗了呀，但是大便我實在驗不下去呀。咋的啦？卡喉嚨咽不下去呀。走吧，媽。去哪裡啊？去三院咯。快啲同我嚟！停！點解我次次嚟約你閨蜜，你都要趕我走嘅？你要邊人去睇醫生得唔得？你唔通去死就得？究竟咩回事啫？等我求你啦，你冇仔用我閨蜜得唔得？同你有咩關係啊？我單身，佢就必須要單身。你都打橫嚟嘅，要麼你就靠我先。你都撒戇，你60，你閨蜜先30，鬼近你咩？我當你係朋友啊，算俾面你啦。咩話？朋友？係啊，就這麼簡單。我份朋友使份你咩？我佢個係朋友咩？我佢個係男人啊，神仔！我佢個係男人啊，神仔！哎呦我的媽！服務員點菜？現在想點什麼呀？幫我搞一個冚佢包啊！冚佢包？冚佢是什麼呀？你有沒有搞錯啊？冚佢都不知道，你都咁來廣東開飯店？真不知道。冚佢啊，就是那個
香蕉的，跳着走路的，那个生啊，一粒粒的。还是不懂，能不能举个例子啊？哎呀，哎，有了，你去廁所屙東尿，叫一下自己就知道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蟾蜍，我像蟾蜍。我撐你露眉個柱咩？我要的是冚佢啊！那沒有哦，要不來個蟾蜍包咯？唉，不要，沒有就不吃啦。哎呦我的媽！喂，二叔婆，擒青咁去邊啊？陪我個女去離婚啊！你冇嘢係嘛？你個女昨日先結婚，今日就離婚，咩回事啊？個女仔醒醒地㗎，尋晚居然有同我個女瞓喎。咁兩公婆一齊瞓好正常啫係嘛？正常啊，但係佢做乜嘢有喐手咧？佢打你個女？梗有冇，但係佢想摸我個女嘅衫，我話想有細路仔喎，乜有細路仔有摸衫嘅咩？變態㗎，冇得救咯。最撲街就係佢想嘴我個女。What？有咩問題？一嘴咪打到有細路仔咯，一結婚就有，我唔制喎。咁你昨晚點知佢哋咁多嘢嘅？我喺門罅嗰隻隔住㗎。咁都得？我都想知道你個女啊係點嚟嘅。執㗎咯。哎呦我的媽！點樣先係講到自己好有錢啊？我住嘅地方係40幾億年前嘅老古董，你知咩？地球每日一起床，我嘅阿公都會照住我，唔通我又到處同人講咩？太陽公公，我每日食嘅嘢都係純天然無公害嘅，餵埋俾我食，而且仲係免費。空氣，我出入坐個車好貴㗎，過億一台㗎，專職司機。不過我戴口罩，費事咁張揚啊！高鐵，一到晚黑我就好有閒情逸致，欣賞下嗰啲40幾億年前嘅老古董，不知幾他條。餘光，我咁嘅生活，我有飄過咩？冇啊嘛，做人低調啲好。果然係吹水界嘅高手，夠屎，真係夠屎。你指定是有點毛病。我例如跟當年老實，仲係一條黃瓜閨女。我想阿婆一把年紀啦，你仲想咩想啊？仲有啊，你家陣嚟緊月經啊，冇周圍走啦，下位。執番仔咩話？執番仔啊！唔該你攞塊鏡照下你自己嘅死人款啦，仲想話嚟執番仔添，下位嚟。正禽獸，我唔准你咁冇禮貌講人哋噶。我話我叫正禽獸啊！我一睇你嘅樣就知道你禽獸不如啦，嚟，一包接一包。喂，老細啊，買支紅酒可唔可以送隻開瓶器啊？咁肯定唔得啦，你娶老婆買大送細得唔得啊？咁梗係唔得啦！唉，算啦，幾錢一支啊200。唔係買200，人哋先100幾啫。人哋，你都識講人哋啦。點解你嘅 BB 係索過人哋嘅 BB 咁多啊？老闆攞出嚟買一先。係唔好啊 ，BB 唔好啊。行開啦，阿志阿叔，俾錢啦。所有都被一筆帶過。他曾說的話有沒有兌現？靚女啊，唔該吹下。真係要吹？係啊，吹啦。我媽咪咧就係開金行嘅，我咧就係收租嘅。我呢度出咗名個富婆。唔係吹你嘅，係吹我啊。哦，吹你係嘛？只係我見過最靚嘅仔，同埋最有型嘅交警。係吹佢啊，你明唔明嘅啫？原來吹呢碌係嘛？你早講啊！嗱，木親呢碌嘢咧，應該都有啲年份噶啦。按市場價值嚟講，應該唔係好值錢嘅啫。你真唔明定假唔明啊？吹走啊！哦，吹走！廣東省內未醉過，雪都唔飄，我唔飄，青島唔到，我唔到。如果你問我嘅酒量，我會指住大海嘅方向。仲有，落車！咩回事啫？傻下咁。老人卡。喂，靚女，你幾大啊70啦。點睇你個樣都唔似70歲啊嘛？快啲俾錢！咩啊？我剛才咪刷咗卡俾錢啦咩？仲俾咩俾啊？呢位乘客，你評理啦，你睇下佢個樣似唔似70歲？坐公交車有啲道德。我剛才已經刷咗卡俾咗錢啦。
你拆嘅係老人卡啊！你理得我啊？多閪事！講多次。多鳩事！你再講多次。我而家又唔講啦，你吹我就拉我唔長。正一社會垃圾，人渣敗類。師傅啊，我幫佢俾得唔得？咁又唔該你喎，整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難為你仲笑得出嘅，整唔仆街。學生卡。哎呦我的媽！我養你。你講咩啊？講多次。我話我養你啊！喂，食飯啦！我唔想上班啦，我唔使你養我啦。上乜柒班啊！我講過養你就養你，嚟啊！擘大嘴，擘大嘴，快啲！喂，民政局啊？係啊。我想請問一下咧，究竟女人幾多歲先可以結婚噶？你嘅過咗20就得啦。吓，話咯，我都成3張幾嘢啦，點解到而家都未收到通知講？咁你聽日帶戶口簿過啦。咁我想問一下咧，聽日嘅結婚證咧同埋老公係咪一齊發放噶？到時發放嗰陣時咧係隨機啊，你係可以自己揀下噶？你呢個冇貨啊？吓，冇貨？咁幾時先到貨啊？到時到貨之前可唔可以提前通知一下我？因為咧包括精神嘅。你係咪有病噶？你先有病啊！人哋3張幾嘢啊，到而家都未結婚，算做爛你都唔俾人哋揀，黐閪線噶！哎呦我的媽！底褲，底褲咧？底褲你唔係自己着噶嘛？打麻雀係聽你係睇噶，白雞盲啊！第三，第三咧？第三你唔自己着緊嘛？打麻雀靠聽噶嘛？一支筒200萬，8個億。喂，我想攞老婆啊，你都唔細噶啦，不如我哋執翻劑，睇下啱唔啱 feel 咯。執你老味啊！我夾唔夾關你閪事啊？好似你啲咁嘅木嘴啊，可以買到老婆餅都算唔錯啦，我係咪想老婆添？講呢啲唔係咩吓？去工地又怕塵，去草地又怕痕，夏天就發頭暈，天冷就發自焚，舒服就嫌錢少，辛苦又怕蝕底，邊個女人能跟着你啊？都喊3聲啦！我都係想輕鬆啲啫，我有錯咩？你冇錯，好似你啲咁嘅粉腸，一睇就知道冇富貴命，但係有富貴病啦，孤獨終老你。叫咩名啊？膀胱炎，我問你叫咩名啊？膀胱炎，膀胱炎，膀胱炎都仲學人嚟面試，以後先過嚟啦，下位。靚仔叫咩名啊？郭痔瘡。咩話？郭痔瘡，郭痔瘡啊！我今日先過嚟，下位。睇你知唔知啊？你叫咩名啊？黎如堅。我問你叫咩名啊？黎如堅啊！阿婆你貴庚啊？仲黎月經吓？走！老豆，我決定咗同冚家祥結婚，唔該你俾戶口簿我。我唔同意。如果我係都要同佢結婚咧？如果你嗨都要同佢結婚嘅話，就冇應我做老豆。好吹嘢！喂，老母啊，你快啲翻嚟啊！做女嘅決定幫你換個老公，爭取我哋兩母女同一日結婚，雙喜臨門。哎喲，好在我冇唔同意啫，又唔係幫我販賣個老公，我都唔知點算，喂，靚女，靚咩靚啊？係咪想溝我啊？可唔可以？唔可以啊！我想咩想啊？我就知我生得傻。死開啦！哎呀，原來你係想騙我啊！死開死八婆，阻住我開門！哎呦我的媽！老闆啊，啲非洲汁點賣啊？好似你咁個款，識唔識煮飯噶？仲學人哋買魚添。你咩意思啊？睇唔起人啊？即係同我清咗佢。嗱，最後嗰條啦，收你平啲啦，4斤重，收你28蚊啦。
太大條啦，我唔要啊！你咩意思啊？我都打死咗啦，你先話唔要？我叫你稱啫，冇叫你整死佢喎，我攞翻屋企養嘅。哎喲，你隻仆街真係搗亂噶喎！这年轻人。